歡迎收睇神馬實況台，我哋又要玩雪之痕啦。根據頭先嘅影片實驗嚟睇，原來一撳咗 space 就真係就咁錄副嗰個裝置，真係呢部電腦嗰啲聲，我都唔知點算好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啦。我都唔知點算好，因為如果就咁嘅話唔撳 space 嘅話呢，就我唔想講嘢嘅時一定會錄到嘅聲，我搞錯。唔通我每次都要刪？就好似咁樣，頭先有乜都聲都冇晒，我想撳咗唔要個 speaker 嗰個嘅嘢啊。我都覺得有啲過分。就咁睇呢啲字，我都覺得好悶啊！因為劇情同男主線我覺得差唔多嘅啫。
終於有少少唔同啦。除咗我哋之外，其他人會唔會見到痕跡呢？如果見得到嘅話，應該會更加慌亂啊。或者都係大家冇注意到啫。然只有我哋兩個注意到。超市有冇車輪嘅痕跡？你講咩啊？停車場嘅停車痕跡。有車胎嘅痕跡。咁就確定啦。確定啲咩啊？響外面嘅人都可以好似我哋咁，邊個都得。定係話我哋各自都響度揾緊某個人，或者係啦。到呢度得啦，拜拜，有機會再見。我揀執去睇。結婚啊，都要記得去職場嘅酒會啊！冇學者嘅酒會簡直好悶啊！我知道啦吓。哎呀，時間不知不覺間已經到咁晏。好啦，今集就係咁先，再見。